感謝 Portugal 頒咗呢個安心購升級商戶大獎俾我哋 Selina Luxury。咁 Portugal 咧，佢係可以帶俾我哋好多比較 fashion 啲嘅青年啲嘅客戶群組啦。咁可以喺 Portugal 嘅頁面度好好咁樣展現到我哋所有嘅產品嘅詳細圖片啦。咁樣可以俾我哋接觸到多啲唔同嘅客戶嘅。我覺得最好用嘅咧就係訂單管理嘅。咁係因為從我哋落單啦、出貨啦、對數啦，呢個咧係非常之清晰嘅一個流程。咁樣咧可以等我哋嘅員工咧慳翻好多時間，跟住可以同客戶啦多咗時間去溝通。Portugal 嘅安心購第三方平台咧，俾我哋呢個鑑定咧係更加之認可咗我哋嘅商品係一個十分之安全嘅正品嚟嘅。咁樣咧又可以同時減少咗我哋同客戶嘅拗撬啦，可以令客戶更加安心咁樣嚟揀選我哋嘅產品。我會鼓勵佢哋會去放心試下咯，因為其實同埋產品嘅照片、影相嘅角度啦，同埋細節都好緊要嘅，因為客人都要睇到好多咁嘅細節啦，吸引到佢哋先會過嚟同你溝通啦、落單啦。跟住如果我哋呢啲都可以做得好好嘅話咧，咁其實Portugal 嘅工作人員都會好好咁幫我哋將我哋嘅產品推出去啦，咁又好快達成交易。Portugal 係一個二手買賣平台嘅一個新標準。